哇！有冇見過咁大隻鉗啊？咁大隻鉗，哇！真係好大隻㗎喎！呢個咩來頭啊？呢個叫黃道蟹鉗，真係正。咁我哋今日就試下玩下佢，搭埋呢隻魚香辣椒醬，試下炒出嚟係咩風味先。據聞呢隻魚香辣椒醬都好勁㗎喎。好啦，跟我過嚟啊！料頭就唔使備太多嘅，我哋俾啲薑米同埋葱粒就 OK 啦。熱鑊凍油，我哋俾啲薑米落去，葱先爆一爆佢。因為本身呢個魚香醬入邊咧，佢已經有好多料喺入邊噶啦，所以我哋就輕輕俾少少料頭就已經夠噶啦。而家跟落去全部都係料嚟嘅，啲薑轉金黃啦，我哋就放啲魚香醬落去。哇！真係得喎，唔係講笑喎，係真係香喎。洗乾淨嘅蟹放落去，咁樣兜一兜，等啲蟹嘅殼亦都加熱，咁佢會出啲蟹殼嘅味啦。咁個蟹你又唔烹任性想咬崩我咋？烹過㗎啦，嗱你睇下，哇，烹過㗎啦已經，好體貼㗎嘛。嗱，如果冇烹嘅話，你就自己烹一刀，好容易甩嘅啫。炒香咗之後啦，放滾水，擰大個火佢，等佢收汁，等啲蟹索一索啲辣椒嘅味。好香啊，醬真係。醬係好香噶。嗱，隻蟹鉗咧唔使煮咁耐嘅，喺呢啲水嗰度煮2到4分鐘。得咯喎，咁你仲唔倒落去？係啊，嗱，個汁收到咁樣樣，結翻身啦，我哋就放翻蟹鉗落去。蟹肉嘅埋芡咧，我哋通常就會放蛋白嘅嚇，放蛋白得啦，唔使放蛋黃，因為蛋白嘅質感咧同蟹肉差唔多，而且佢會掛得好啲咯。最後尾俾少少葱，兜翻勻佢就 OK 啦。好，我試下咩味道嚇？食少少就好啦。唔夠分啊！好啦，就食個少少啦，食咁多。點啊？哇！如果你買咗呢隻蟹咧，唔係攞呢隻魚香辣醬嚟炒，真係冇靈魂嘅。正到爆呢個又鮮甜啦，啲肉又唔會鞋喎，好緊緻嘅，辣度啱啱好。廣東人嚟講係覺得啱啱好夠辣嘅。好啦，記得返屋企試下咯喎，拜拜，下次視頻見。